型嘅實際嗰地方係其實咁啊，其實我喺呢個公園冇乜，其實咧係啦，其實你哋小朋友放可以拍呢啲燈，夜晚黑。我覺得小朋友放夜晚黑可以拍。即係擺啲公仔燈係嘛？係啊，好啊。好嗰燈嚟嘅。嗰燈嚟嘅。唔係燈嚟嘅咩？係喎。而家咧，我用咧幾重？重啊！下地方先，下地方先。哇！呢度有啲簡單嘅嘢啦。周圍撞啦，小心嗰啲角落啊，好危險啊！呢啲嘢都係好正常嘅，你所有嘢都喺晒度，嗰啲嘢咧就喺晒度。應該嘅嘢係應該喺晒度。咁啊，我陣間再翻嚟，拜拜。哇！呢度好多嘢啊！哇！呢度真係好多嘢啊，好多嘢真係。哇！成堆嘢都唔對，媽係。哇！呢度有，你幫我錄啊！咩啊？你想咩啊？你幫我錄啊，同埋遊咧，樂你幫我錄同埋陣間咧，我話 skip 咗佢咁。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喂，我繼續。咁啊，繼續啦。咁啊，呢度咧，同大家試下啦。要解釋，我啱先睇呢啲咧就係錯，呢度乜鬼？咁啊，其實有咩不肯有咩轉心啲幫我？我呢度個魔鬼。走啦，夠鐘啦！呢個魔鬼唔知魔鬼。呢個骷髏骨頭嚟㗎，魔鬼。唔知點解，好啦，下集繼續。好啦，skip 咗佢先啦，出到去先再講。好啦，我哋出到嚟之後咧，出到嚟咧，咁啊，而家去邊啊？走㗎啦！走去邊啊？去邊走啊？走啦！好，翻。出去太子㗎啦！哦，出去太子。咁我哋好搞笑啊！俾大家望下。呢個真係勁搞笑咯！想講，我都唔知咩嚟㗎，一定要有個大人喺後邊咧咁樣踩咯，我唔知I don't know what is this 咁啊，I don't know what is this 啊。咁啊，I don't know what is this 啊。呢度咧就比較。低 B 嘢啊，即係你嗰啲低 B 人咧玩嗰啲啊，冇玩過。唔係呢個咧，仲搞笑過唔錯嘅。呢個嘢5500蚊。5500蚊啊！呢個樣嘢，咁啊，行快啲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唔係得我一個嘅啫。我話唔係，我雙手都喺晒度，我雙手喺度，咁又唔係我揸機嘅。咁啊，呢樣嘢就唔係我揸機嘅，係呢個先生揸機嘅，俾我鏡頭佢，係啦佢啦。咁仲有一位小姐咧，就係上次我接呢個人啦，接個哈羅啦。咁啊，我哋係3個人一齊行嘅，係啊，3個人一齊行。咁啊，而家去太子，哇！如果拍呢段片，咪1個鐘頭片咯。冇得收㗎啦！我陣間要轉手喎。轉咩手啊？即係調轉咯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咁啊，咁佢好，
我哋咧，其實呢個係腰好攤嚟㗎，佢嘅嚟望下呢個係腰好攤，腰好攤，俾大家望得清楚啲啊！上邊有個行埋啲，喺呢寫住腰好攤，腰好摸啊！腰好攤。腰好摸啊！係啦，仲有咧，仲有啊！我想講咧，琴日咧，我見到 A37啊，飛先價格都係飛先。我哋巴士好熟熟。點解要拍片咧？就係因為個原因啊，因為佢喺度去玩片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你行到全部呢啲嘢係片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咁啊skip 咗先啦，一個鐘頭幾。